我想喺度先嚟到去代表北區嘅教會弟兄姊妹咧，歡迎，即係特別咧要多謝阿牧師啊、袁牧師咧同埋楊弟兄咧一齊今日嘅幫助。送個掌聲，多謝你哋好嘛！我想問咧，有邊啲係弟兄姊妹你係北區嘅？你舉舉手。OK， 我咧就我認唔到在當中有冇人東方小田，因為佢都話老花、散光等等都唔到啦嚇。北區教會咧，其實咧就喺超過10年前咧就已經留意呢個北區嘅教會裏面。東方閃電嘅出現同埋影響，當時阿袁牧師咧已經同我哋分享㗎啦。咁啊，我話想唔到十零年之後咧，又再要揾佢哋嚟到去分享。咁咧就我哋聽到最新嘅消息咧，就係特別再揾一次北區嘅原因咧。聽到最新嘅消息咧，就係佢將會喺北區開教會。咁咧就打40秒精神。好快脆嗱，呢啲就係、如果頭先睇好多書啦，呢啲係我哋其中即係攞到嘅書啊，冚唪唥基本上咧有一個特色嘅就係咩咧？你見到嘅咧都係咩？口之外咧就係包住，除咗一半即係寄俾全香港教會嘅呢啲。嗱呢啲我哋點解要蘇嚟嘅？弟兄姊妹，你收到之後，唔該你唔好俾翻佢哋，唔該你咧全部俾翻曬教會傳道。呢啲係我哋一個好重要，我哋全部咧係收。即係呢啲詩歌啊等等咁咧就傳一本咧咁樣去收翻。呢啲全部係我哋喺個案裏邊攞翻嚟嘅，啲即係 MP3 啊嗰啲嘅機啊咁樣，即係我哋全部咧係收翻嚟之後咧，其實我哋就係要幫助嗰啲嘅弟兄姊妹。如果佢咧係俾人哋去問，要攞翻嘅時候咧，就會話教會嘅牧師攞咗，你嚟問教會。咁而家我哋都係用呢個方法。時間關係咧，我冇辦法咧就好詳細講嗰啲例子，但係咧另外一方面，我為咗要保護喺當中裏邊一啲嘅人物咧，我唔能夠好詳細講一啲嘅內容。因為我哋發現到好多時候能夠幫到同埋我哋揭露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其實咧係佢嘅朋友同埋特別佢嘅屋企人咧係深受困擾，無論係信或者未信，深受困擾嘅下面咧嚟到去即係尋求幫助。喺當中裏邊，我哋有好多嘅人都係屋企人好困擾，點解突然轉變嘅咧？咁樣，我舉幾個嘅情況嘅現象。第一就係、滲入教會嘅異端。佢真係滲入教會，我唔會話佢滲透，佢滲唔透，佢滲入。佢咧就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嚟教會好幾年嘅女子啦，咁咧就即係安安靜靜咁，就好似即係乜都唔係好識，咁即係操北方口音，即係有少少大陸口音咁。然之後咧就即係你知佢係大陸人嚟㗎啦，佢嚟香港咁跟住咧就慢慢識下，即係返教會。咁甚至咧就開始咧嚟到佢即係會呢個嘅報讀浸禮班啊。咁咧就因為返教會一段嘅時間，咁就對信仰咧即係有啲認識啊。咁但係咧就後嚟咧就識咗教嗰啲人，但係咧最後尾係冇報入嚟班。冇因為嘅原因係點解我哋唔知，但係跟住後嚟嘅時間咧，我講嘅例子咧係全部呢幾年發生嘅。咁跟住嘅時間裏邊就開始咧，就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就應該咁講，主要係啲婦女咧，就即係佢係相約佢哋咧去探佢咧，就查經啦。咁咧就嗰啲唔認識嘅人，問我哋教會嘅人。咁跟住咧就查經，就暗地裏邊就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咁跟住就被教會發現。教會發現之後咧，就即係因為佢問好多教會唔同嘅人咧，係攞電話啊、攞聯絡啊，咁然之後咧就即係我哋留意到
我哋就基本上我哋就 warn 㗎啦，即係因為我哋唔容許弟兄姊妹呢種從中嘅隨意，即係攞電話。嗱佢就做一個好實在嘅話，我關心新朋友，中年嘅婦女，咁後嚟咧就即係俾我哋學言咁，即係我哋請咗離開，我哋 warn 過佢之後，佢唔聽，佢唔聽，即係佢繼續接觸人，繼續暗地去接觸人。咁然之後咧就喺其他教會出現，因為我哋北區教會教牧咧，我哋就有啲相咧，好重要就係相，彼此之間其實我哋教牧係交換，所以在當中如果有東方閃電嘅人士咧，話俾你聽咧，我哋都唔怕，即係同你講，即係呢個會被留意到係俾人影咗相，你會知道。咁我哋就有啲知道。亦都有啲咧，我哋就係喺未能夠確認下面，亦都要保護人物嘅下面咧，我哋唔發講話。但係喺教牧之間，其實喺度一路流傳緊。就開始喺唔同嘅教會咧，用唔同嘅名出現。咁其中另外一個咧就係甚至喺教會咧就係有個何可嚟咁樣啦。嗱何可咧通常就即係俾人一種殺傷力更加低，你防範性更加低。咁咧就有時成日好似即係又唔識下嘢咁，即係你好似會關心下佢，佢好似就請你去，即係佢話請去佢屋企咁。佢屋企就最興有就咩咧？包餃子啊！包餃子嗱，即係教你包餃子啊！咁咧就即係包下嘅時候，跟住就即係會有人出現即係唔知邊度出現人，即係話某個地方出現嚟啦咁。咁出面嘅時候，跟住又開始咧就即係開頭同你講下聖經，講下咧，跟住咧就即係有啲嘢包住嘅，即係包住嘅書嘅。咁跟住即係開始同你講下聖經。舉一個例子嘅時候咧，就係即係講下嘅時間裏面咧，就其中一個例子係上去嘅嗰對夫婦咧，就突然間一講東方閃電，佢即刻就隻眼就瞪大，佢話你唔可以隨便講東方閃電。你唔認識東方閃電，你唔知道唔清楚嘅時候，隨便講出嚟嘅時候咧，係會遭刑罰嘅。咁就你知道咁樣講，即已經係咩咧？我睇啦。嗱，我頭先講咗嗰個婆婆咧，佢個名有好多但係其實佢都係嚟自某一間嘅教會，源自某一間教會嘅會友嚟嘅。咁你聽到咧，就係有啲係會友係影響咗唔知幾多年。呢一滲入咗喺教會咧，就佢係咁接觸一啲唔同教會嘅人咧，嚟到問，係咁問攞電話，係咁問攞電話，然之後經常就去佢屋企啦、查經啦，另外咧就係去酒樓啦。去酒樓嘅時候咧，就坐下嘅時候，突然間咧就會出現咗另外啲唔知咩人，即係其實咧就你點知佢哋已經係約定㗎呢啲即係佢就約你啦。其實呢個係駁路即係駁腳啫嘛。佢就做咗個駁腳。佢唔口傳，但係其實後邊嗰個傳咯，咁咧就我哋包括影咗佢一啲嘅，即係比較人年青中年嘅女子嘅相，咁咧就有啲望落個樣都幾支持佢。喺當中裏邊，我哋再追尋一啲嘅源頭咧，我哋知道咧，其中一個源頭咧佢哋講咧係。喺嚟自美國嘅傳道人嚟咁就究竟係唔係咧？我哋唔知道。不過佢係咁講。嗱，啲滲透喺教會嘅人啦，另外咧就係迷惑信徒啦。就真係咧，即係我哋聽到接觸到咧，信咗主幾年嘅時間，都翻到即係都應該幾穩陣啦，都好啦。甚至咧係接受即係唔同嘅訓練，或者甚至去埋呢個短宣報道嘅，即係一啲善稱嘅報道訓練。咁然之後咧，你諗下即係受埋報道訓練啦，宣教即係呢個報道訓練啦。咁然之後咧，結果佢都係一樣係俾人滲透之後咧，俾人係影響。然之後咧，呢一個咧係佢而家咧就應該係喺區裏邊咧係其中一個咧係核心人物嚟。佢係信咗主好幾年。咁呢一個嘅女士咧，咁咧就佢都唔認嘅。不過咧係基本上喺度唔認嘅時間裏邊咧，我哋發現到好
好多個都唔認㗎。一路唔認嘅時間裏面，佢又用好多唔同嘅名稱之外，佢又用好多嘅方言啦。但係其實咧就你成日要同佢對質，有一啲真係要同佢對質嘅。我哋嘅情況最後尾係汪完之後咧，其實基本上嚟講，佢即係都有好多嘅方言嘅，都即係請我離開。不過咧，我想講多個例子咧，就係另外一種情況。頭先我哋講喺香港嘅教會。講咗個例子就係佢香港嘅教會咧，就係甚至咧，佢係滲入咗間教會，滲入咗間教會之後咧，佢係因為佢入咗間教會啊嘛，識咗嗰啲嘅信徒啊，都中國婦女，即係嚟自中國嘅一啲嘅中年嘅婦女。然之後咧，透過埋呢一個入咗某間教會，就報讀一啲嘅神學院啊、機構嘅課程。嗱，機構同埋神學院基本上佢冇辦法把關嘅，佢係靠教會把關。教會話佢係佢教會，其實好簡單啫嘛，即係你諗下傳道好多時候話，你去報讀啲課程就簽名咯，係咪？特別你唔係真係報讀神學學位嘅課程，咪讀嗰啲乜，即係聖經課程嗱。佢喺嗰個咁樣再入咧，其實咧我就發現到咧，即係佢呢一個咁樣嘅方法係其中一個咧幾隱蔽嘅方法。我哋感謝神咧，咁後尾我哋揭穿咗之後咧，係教會同埋上即係有關嘅即係機構啦嚇，即係一齊咧係認人，之後當場咧對質請佢走即走。咁咧就一對質咧，其實通常嘅冚唪唥就反轉豬肚，即係好大反應㗎，即係恐嚇啊、警告啊。講到個例子咧，就係另外一種情況，更加令我哋防不勝防。嗱喺香港教會咧，即係我哋話會有咁嘅情況啦。另外一種情況就係佢喺香港，佢嚟咗嚟香港啦，佢翻鄉下，佢信咗主，即係唔係短日子㗎啦，已經20幾年，可能30年嘅日子都好啦。一個都即係好穩陣嘅基督徒應該係，但係佢翻鄉下嘅時間裏邊，因為喺中國大陸。其實而家佢哋因為咁傳啊嘛，中國大陸佢係啲好好嘅朋友，老死嘅朋友，佢喺中國大陸嘅教會被滲透啊嘛，被影響啊嘛。咁呢啲嘅朋友咪其實就因為佢哋係針對教會，因為審判從神嘅家開始，所以佢針對教會信徒，佢話你爭一啲就得救㗎。咁所以佢特別針對要救埋我哋，應該要救我哋呢班嘅基督徒啊嘛。咁所以咧，咁佢就即係咁樣嘅傳嘅時間裏邊咧，好短嘅時間就竟然咧可以係短2-3個月咧，佢係改變。當然咧，即係佢係洗腦式咁樣，係咁即係同你講，即係咁成本書係咁嗱，即係頭先我話100個係咪咁睇啊？係咁睇啊？咁講嗱，咁咧就好短嘅時間咧，佢係改變。嗱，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話，當佢改變咗嘅時候咧，呢啲嘅情況好多時候，當佢係一個家庭都係信徒嘅話咧，佢個網絡係都係基督徒嘅話咧，嗱，特別係家人都係基督徒嘅話，佢哋開始受困擾啦，啲基督徒嘅屋企人。嗱，喺咁嘅情況下面，我哋感謝主嘅咧就係一個好重要，我哋經歷緊有啲經歷就係我哋鍥而不捨咧，就係直接揾佢唔肯見我哋嘅時候咧，直頭咧就唔係約佢，直接即係上到屋企敲門㗎，就唔使約啦。約咧，因為佢婉拒啊嘛，直接嗱愛心咧喺呢個當中裏邊啦，嗱即係我唔敢講大陸嘅情況，我唔敢講啊。呢啲要問翻袁牧師。但香港嘅情況，法治之區啊嘛，我哋真係直接敲門上去咧，1次2次，1日2日3日4日，係咁輪流咁調翻轉我哋係咁疲勞轟炸咯，你咁講啊！即係唔同嘅弟兄姊妹存在係咁上去關心接觸。佢喺愛心嘅感動下面咧，喺好多嘅禱告嘅感動下面咧，然之後喺唔同嘅查經咧，佢係可以回轉。我哋感謝上帝，佢真係回轉。回轉翻轉頭咧，甚至咧佢就即係我哋甚至係有傳聞咧，係陪佢嗱呢個陪佢咧，就喺呢一個大陸嘅公開嘅地方咧，同即係影響佢嘅人咧直接對話，我要撐佢陪佢。
即係要處理呢一個嘅情感嘅一部分啦，即係等等啦。咁我哋咧就係幫埋呢一個。咁咧就當然你要好小心，即係一定要公開場合啊等等啦，就唔一個人上去啦。咁我哋咧就感謝上帝咧，而家係即係成功挽回嘅。所以我哋發現到其中一個即係入咗去嘅唔係冇得救嘅。叫咩病向淺中醫啊，趁早咧即係要去幫佢。所以另外一樣嘢就係北區教會同埋我哋而家即係好多教會都有㗎啦。我哋基本上嘅就係、如果喺教會任何信徒，你會發現到有任何人邀請你去查經，我哋話教會係關心任何弟兄姊妹咧係查經嘅。所以任何弟兄姊妹你去邊度查經，你去邊一個帶你查經，教會要關心你，所以你一定要上報，要向上面交代，向上面就要交代，上面咧就要關心究竟同你查乜嘢嘅內容，邊個同你查，喺邊一度查，我哋就已經咧就係即係經常係咁講啦。喺咁樣嘅情況下邊咧，我哋就能夠將啲人咧即係好快去揾得到出嚟，然之後咧係即係盡快咧去斬斷佢，然之後係 limit 佢嗰個影響，然之後去幫助佢。北區嘅教會陸陸續續，而家我哋都知道咧，用其中呢個咁嘅方法咧，係即係保護住教會嘅信徒。當一知道咧，有啲教會直接咧就係知道呢個人受影響，跟住就打電話，直頭就打電話去佢身邊嘅最熟嘅嗰班人，逐個打。我哋傳道人牧者咧係直接問佢，或者咧係如果佢係有抗拒嘅時候，揾佢最熟嘅弟兄姊妹。我哋唔拖延唔逃避咧，直接進發。我哋發現到呢一個咧，好能夠幫助到咧，就係嗰啲嘅人同埋身邊嘅人，保護住佢。一方面救呢個人，另一方面咧可能係救佢身邊嘅人。咁感謝上帝，我哋陸陸續續咧聽到咧係有嗰啲咁樣嘅人咧係即係救得翻啦，或者咧係起碼停咗。起碼佢嘅索性乜嘢咧？佢話教會都唔翻，東方小店都唔翻，即係嗱，咁你起碼乜都唔翻啦。咁唔知友情下邊有一日能唔能夠再挽回咧？呢個係另外一啲嘅例子。我哋覺得一樣嘢就係、其實有得救，不過要進化，同埋一個嘅感情同埋關係一定要去保持。不過有一樣嘢好值得我哋都留心嘅，佢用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因為針對係婦女嘛，屋企係防不勝防，屋企係令人更加容易開放接受嘅。其實調翻轉，我諗我哋教會嘅信徒係咪應該要更加開放嘅屋企？即係我哋去邀請人去我哋屋企，即係其實呢個係可能係我哋從當中去反思、去傳教，用分享嘅方法，我一定要集中，對停喺度，唔思考嘅。